1分鐘泡芙話俾你知，港的20週年嘅裝飾同埋打卡位到底有幾靚。咁就你一落車咧，就會望到20週年嘅旗嘅裝飾嘅。咁個人覺得嗰支旗係有啲靚嘅。咁就迪士尼站嘅出邊嘅拱門嗰度咧，都擺咗一啲20週年嘅裝飾俾大家影相。咁就一入到個樂園入邊咧，就會望到呢個20週年嘅裝飾嘅。美國小鎮大街嘅兩邊走廊都新增咗一啲20週年嘅標誌啦。咁個人比較鍾意 Duffy， 呢度有少少相可以俾大家睇一睇。城堡出邊呢都有個位俾大家自拍同埋影相嘅。幻想世界嗰個花園呢都擺咗一啲裝飾，咁都可以俾大家影相嘅。咁就呢個20週年嘅活動呢係為期1年嘅喎，你會唔會又想試下呢？可以喺下邊留言嘅喎。